有時都幾羨慕我爺爺嫲嫲呢段愛情嘅。我嫲嫲以前喺地盤煮飯堂嘅，我爺爺就係著名嘅紮鐵工人。你睇下呢一段打好地基嘅愛情，真係登對。喺我哋屋企，廚房係我嫲嫲嘅地頭。我同爺爺入廚房啦，係要入紙申請噶。嫲嫲可以話係壟斷咗我哋嘅起居飲食。我嫲嫲手勢真係非常好，色香味俱全。佢又最中意講咧，漢仔，我會有嘢唔識煮，保證食到你舐舐嚟食過翻尋味啊！我就係中意我嫲嫲咁自信。嫲嫲，鯪魚餅你又得唔得啊？濕碎啦，手把眼見功夫啊！首先要將魚餅完全加到口在食嘅情況，提咗你放喺冰箱上，入邊放熱水凍水。人哋有步驟啦，嚼啊你咪嚼到錯，你唔嚼到我得。阿表，鯪魚餅阿表。好。啊！睇下我嫲嫲幾犀利，焗佢一下。哇！少少糖。哇！呢隻葉昌順德鯪魚餅，外酥脆，內煙韌，仲有已經剔除晒所有骨，老人家同小朋友都啱食，口感軟滑彈牙，肉汁細膩，送飯簡直係一流啊！係咪好食？好味，好味啊！好味。